好呢一節係中港股票分析，睇翻啲喺美股嗰陣，我哋冇睇一啲大環境數據啦。首先就係 DXY 美元指數，咁美元指數就強，我又唔係幾好啦。即係我哋如果佢強嘅話，我哋港股唔係幾好啦。一段時間，佢當然落翻嚟，我哋港股唔錯喎，係嘛？但係而家你話佢將會走弱啦，散啊美國啊咁樣自殺式咁樣加稅咁啊，我心諗你啊自殺，即係唔係講笑啫，係咪？即係點解話你自殺式加稅咧？咁係咪真係會誒義無反顧咁？就係咁噶啦，嚟緊呢即係餘下任期呢3年就係咁咧。我覺得即係政治一日都延長啦。我都話國會都會有一個 act 即係有個變數喺度啦。同埋老實講，佢話幾時唔加咪唔加咯，有乜所謂啊？係咪先？只不過而家呢個氣氛就係即係差到極點啫。我就覺得即係要睇啦，係政治睇一日都延長係嘛？所以就美金咧，你唔好話佢一定會散，咁我就覺得比較中肯啲。佢而家仲喺中間嗰度即係橫行咪橫行咯，係嘛？咁然之後呢個係南向嘅資金啦，南向資金又突然其來喎，突然間又到窿咁即係有啲流入喎，咁仲要流入，我有睇嘅，流入喺嗰啲盈富基金啊嗰啲度喎，咁幾特別嘅今次，即係流入嚟有額嘅，即係一日成百幾億，咁但係仲唔係去嗰啲即係平時追捧開嗰啲騰訊、阿里啊嗰啲咁。唔知點啊？人民幣咧就稍稍軟啦，因為即係可能關稅各樣問題啦。然之後睇嗰個銀行同業拆息綠色線1個月嘅低喎，即係有水入喎，係嘛？連帶咩啊？連帶一有水入咧，嗰個美元對港幣咧都叫咩啊？呢度叫走強，向下就走強，即係條紫色線咧喺 lower part 成個圖 lower part 咧嚟講咧都係強。即係其實由舊年10月開始咧，有政策組合拳出嚟咧，成個港幣嗰個 pool 咧，基本上都係強咁大家要知道，即係要聞到陣味。其實組合拳咧，曇花一現啦，煙花啦，即係好短炒時間嚟睇，覺得係，但係其實係真係有資金入翻嚟，呢個係事實嚟嘅。另外睇就係呢個係油價油價。Liquid oil 即係油價啦。中國清零以後期望佢有機會上翻去嘅，但係冇啦。實際上咧，仲係有少少一路修正，一路向下啦。而家啱啱覺得個關稅會好打擊嗰個生產需求所以就會即係跌咗落去啦。咁會唔會一路跌得散落去好深咧？又睇唔到啊，係嘛？都係嗰句，都係睇唔到。所以再睇啦。另外我哋都亦都即係想知道大環境嗰個經濟情況。除咗問一問游先生之外咧，亦都問一問呢個童博士Dr. Cooper。因為各行各業啦，做好多嘢都要銅啊。特別係銅呢段時間咧，喺疫情之後枕住你話經濟幾唔好都好啦，其實佢都係一個好過經濟式嘅增長啊。佢係好過經濟式嘅增長到底點解咧？有個原因嘅，因為個發電個電能用得多咗。本身就係話油同埋銅咧，其實係兩位即係好熟經濟嘅頭嚟嘅咁你有咩經濟有咩疑惑咧？你問佢哋就得噶啦咁佢哋咧就從個價格嗰度咧就反映翻，即係市場供求度反映翻俾你聽。其實而家經濟咧係點樣？但係你發覺去到23年咧，真係開始分道揚鑣。後面有張圖將兩條線拍埋紅紅紫紫嗰張。主要就係話，我認為係嗰個第一就係嗰個嗰啲綠能發電嗰度，喺綠能講到即係會係比較偏向開始唔用石油，仲有電動車啦另外就係 AI 嗰個發展啦，data center 嘅需要啦，就算香港，你覺得香港冇乜發展 AI 係嘛？但係 data center 都帶動到成個死啦！突然間唔記得講燈充電。anyway，
都帶動咗香港有6%見到喺呢一方面嗰個電量嘅需求。咁所以你話整體嚟講，以後一個發展用個電幾犀利咧？咁希望有嘢可以突破啦，即係喺個能源個源頭就好，或者即係整體個 AI 可以用少啲電咯。如果唔係都係一個唔係咁好嘅情況啦。我自己覺得嚇，咁即係電都係即係因為我哋香港啦、台灣有其實都唔係好多綠能，即係綠能佔比而家就好少，所以都係唔係好環保嚇。咁天氣越嚟越熱啦，咁然之後睇翻市場啦，市場其實而家恒生指數之前話佢 falling down 開始落嚟，而家回復翻去11.62嗰個 PE 水平，咁 valuation 嚟講又唔係好差，只不過而家係前景差啫嘛。即係其實而家美國又好，中國股市又好，即係個中國經濟又好，個市場都係咁㗎。即係一個係有一個標題叫做 hard and soft 嘅 data 嘅 conflict 啊。即係其實啲 hard data 真係講緊啲 PMI 啊，真係嗰啲零售銷售啊，嗰啲出到嚟個數字唔差㗎，就算係嗰啲就業數字係咪？但係你一講到問前景嗰啲調查，PMI 啦，一啲消費信心指數啦，咁國內睇唔到㗎啦呢樣嘢，但係即係都係唔好嘅逢係有啲咩人問佢前面係點啊，咩專家咩，大家都睇唔好嘅，因為前景唔好啊，即係而家 project 到好差即係 project 到啲嘢好差，純粹，但係市場實際上啲硬數字唔係咁差 ，soft data 呢啲預期嘅嘢好差而家就係呢個情況啦，咁所以呢啲嘢情緒可以反覆得好犀利，好快嘅咁即係可能有突然間好翻，跟住又唔好咁樣，所以市場個波動性我諗都係大嘅，即係主要就係呢個原因話啦俾你聽。實際上因為市場而家受住咩驅動咧，咁主要都係喺個情緒面嗰度比較多一啲，好嘛？咁但係如果你睇翻呢一張係1年幾嘅圖啦，呢啲咁嘅騰訊啦、阿里又好，種種都好，喂，其實都升咗成倍啦。咁你話真係再回翻身啲，回到去恒生指數回多10% 或者多過10%，都係22,000、21,000水平啊。咁呢啲都其實係好合理嘅，好合理啊！即係喺呢一個咁即係所謂風雨飄搖嘅市場底下係嘛？咁但係要留意一樣嘢就係港股咧唔係一定會好似美股一開始咧跌得咁嘣嘣聲可能慢跌，即係開頭2日都唔跌，都唔出奇嚇。係啦，總之你話一定係跟翻唔係喎，嗰啲黑期啊插咗成千幾點啊咁一定係咪跟到足咧？我就有啲保留嘅係嘛，咁純粹係因為市場同埋嗰個大家個預期咧喺度做一啲博弈，我認為咁樣。好啦，咁然之後睇其實商務部做國務院啦，首先國務院做講咗啦，咁你哋所有對美國個進口稅咧，咁加34%加翻啫，你加幾多我加幾多咯。咁其實係錯嘅。咁人哋2018年一開始已經左一巴右一巴咁刮你係咁加稅㗎啦，拜登又冇減翻，係咪？就將一啲嘢就 freeze 咗啫嘛，係嘛？即係 Joe Biden 嗰個任期嗰4年，疫情啦，亦都係佢都唔想再掀起，即係本身都有通脹啦，唔想再搞啲咁嘅嘢啦，係嘛？佢其中一個好頭痛問題係通脹啊嘛，佢用政治影響力逼鮑威爾，你就唔好做咯，企起身啦，我有個阿姐嗱，隨時可以做噶啦，放晒風出嚟，咁鮑威爾咪即刻加息咯，boom boom boom咯，咁anyway 啦，咁而家佢都有少少走盞位嘅，佢話4月10號係嘛？4月10號開船嘅都可以即係唔加呢個稅嘅，咁同埋仲有就係嗰個5月13號啦，要到埗都話都可以唔加稅嘅，咁所以啲船公司啊、美國碼頭嗰啲應該實興旺嘅，咁連帶老實講，咁4月成半個月都好忙啦，而家即係美國又話嗰個咩啊？啲人衝去啲超市嗰度買嘢啊，係嘛？哇！即係諗住遲啲加，好恐怖啦，唔知會點啦咁咁連帶成個4月嗰個就業數據又好，經濟數據又好，都唔會太差，你係咪好多嘢？所以就係話要差，即係幾時咧？要差都係5、6、7月
即係嘅事啦。咁暑假咪睇下點咯。咁即係所以就係咁啦。你話唉，即刻差啊！喺個4月做個 PMI 就碌咗落去啦。呢個未必嘅啊。咁然之後就係商務部做咗啲措施啦。咁又咩將啲美國企業列入啲咩不可靠清單啦。稀土又管制啊。咁然之後又研究下你嗰啲咩進口醫療用品啊。種啦。咁即係好多嘢都喺度研究緊啲牛肉啊。咁所以你嚟緊都可能都預咗新聞睇到咧，陸續有嚟㗎啦。咁但係其實阿爺呢下還擊就還得少啦，係咪先？你應該還翻2018年俾人一路加咗嗰啲，一路係咁即係大落去啊嘛。咁可能留得着啦，唔知啦。咁阿爺而家都幾硬淨嘅，我自己覺得。咁其實咧成日都糾纏一個問題啦。就係嗰個政治上嘅問題，就係話呢個反鴉片戰爭啊。我哋以前嗰個係鴉片戰爭啦，所以有香港啦。咁而家有個反鴉片戰爭，就係即係美國用呢個嚟藉口啦，用芬太尼話你成日俾啲芬太尼流入嚟我哋國家又點，又一年又死幾萬人咁呢個屬真屬實，咁大家自行判斷啦。咁我只係想講就係話呢一個係一個政治一個即係堂而皇之嘅一個口號啦。咁就係話點解我哋要係咁打擊中國咩嘛？因為佢哋對我哋唔住乜乜咁樣嚇。咁即係向民心凝聚一下啦。咁但係你留意翻啦，我哋香港同埋中國呢一邊咧，佢隻口不提嘅，包括人哋係講到明㗎。人哋呢個白谷網，我最後一張圖咧就係我話關稅我會另辟一節啦，但係即係都係比較長篇大論一啲啦，唔好意思啦。咁即係大家容忍下啦嚇。咁但係點都好，咁嗰個我哋呢邊即係喺香港中國國內嘅新聞咧，係完全冇提及過話因為美國又話我哋呢一個鴉片啊，我就叫做鴉片啦嚇，唔好叫做芬太尼啦，就鴉片啊入嚟乜乜啊，所以要剝咗我哋啊，連香港都啲包裹都唔俾寄過去啊嘛嚇。但係你哋有冇留意啊？澳門係俾嘅，佢冇講澳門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本身香港同埋國內啲新聞咧，佢冇講過呢一樣嘢，佢冇講過美國用呢一樣嘢為由嚟打壓我哋一定要強硬起上嚟乜乜，冇再進一步反駁。咁之前我都話啦，之前佢哋其中一個政治有個主張就係話，喂，你喺人民日報嗰度整個頭版道歉啦，話整啲咁嘅嘢不力啦，個樣冷漠啦。咁阿爺就睬你都傻啦。但係佢都有喺人民日報度整咗一張咩啊，芬太尼嘅白皮書，將成件即係佢認為芬太尼成件事就調研一次，咁樣就再展述出嚟咁樣。即係其實大家呢樣嘢都有留一手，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睇新聞咧你唔可以單純去睇話佢報咗啲咩？知原來咁巨細無遺咯，我知道。咁你要睇佢哋冇報啲乜嘢，即係佢哋冇講啲咩嚇。首先譬如呢一個澳門咁，你估人哋唔知澳門可以寄嘢嚇？咁即係只不過即係留翻一線空間啦，俾大家喘息下啦。同樣阿爺，你估唔知佢大佬佢話喐啲耳又嚟喎，合成鴉片咁樣嚇，嚟詆毀我哋咩？咁佢都知嘅，點解佢唔就住呢樣嘢反駁咧？咁如果呢啲嘢全部都抹晒面咧，就好僵嘅。所以咧，我而家客觀啲睇啦即係遠離一下啲新聞啊，手機上高嗰啲標題啊咁樣。咁其實個關係係仲保留住喺度，即係仲係應該有啲嘢傾。咁問題係點樣傾嚇？咁傾成點？I don't know，我唔知嘅。咁但係只不過憑呢一樣嘢我大概會覺得大家係少少留咗一手咯。咁跟住係點咧？咁好難講。但係都要睇翻成個到底個關稅啦。對於美國嗰個含義係咩？係一時之間啦，還是係即係一個大時代嘅呢個新趨勢咧？咁樣會喺有一節嗰度會專門講呢樣嘢，好嘛？呢一節唔多。